二咯，係。你睇下紅山有冇咧？啊，算啦，即係上山。有就有揮咗位喎。上邊有個，但係做乜嘢？唔係㗎，啲黑紙嚟喎，有自己學習嘅。我咁無區。唔係日日係村屋住。條路幾好，你有冇單程路？係咯。有冇單程路嘅你？戴住眼鏡嚟做咩？佢啲車出入嚟。蛇頭村。好正。係咯，就嚟到你嘅咩？個頭路嚟㗎。係啊。你好劈咁喎呢度。咁遠嘅去到，邊係個頭路啊？冇英倫。冇車嘅喂，咁就得個行山啊！跑步叔。咦，又上又落嘅咩？呢度嘅。哦，呢度咩㗎？行咪睇未？哦好啊，寵物一族度假村喎，下最埋嗰個咯。